喂，不如今日繼續聽翻一啲經典嘅英文歌，順便睇下今個禮拜發生嘅世界各種大事，你話好唔好呢？ Is this the real life? Is this just fantasy? Caught in a landslide, no escape from reality. Open your eyes, look up to the skies and see. I'm just a poor boy, I need no sympathy, because I'm easy come, easy go, little high, little low. Any way the wind blows doesn't really matter to me. Mama just killed a man, put a gun against his head, pulled my trigger, now he's dead. Mama, life had just begun, but now I've gone and thrown it all away. Mama, didn't mean to make you cry. If I'm not back again this time tomorrow, carry on, carry on, as if nothing really matters. Too late, my time has come. Sent shivers down my spine, body's aching all the time. Goodbye, everybody, I've got to go. Gotta leave you all behind and face the truth. Mama, I don't wanna die. I sometimes wish I'd never been born at I see a little silhouette of a man. Scaramouche, will you do the fandango? Thunderbolts and lightning, very, very frightening me. Galileo, Figaro. Magnifico! I'm just a poor boy, nobody loves me. He's just a poor boy from a poor family, sparing his life from this monstrosity. Easy come, easy go, will you let me go? Bismillah, no, we will not let you go. Let him go! Bismillah, we will not let you go. Let him go! Bismillah, we will not let you go. Let me go! We'll not let you go. Let me go! We'll not let you go. Let me go! Oh, mamma mia, mamma mia. Mamma mia, let me go. Beelzebub has a devil put aside for me. For me. For me. So you think you can stop me and spit my eye? So you think you can love me and leave me to die? Oh, baby, can't do this to me, baby. Just gotta get out.
能夠聽到呢首歌呢，大家真係要多謝翻 YouTube 嘅演算法，因為佢呢就響個 YouTube 度呢，就俾咗一個40年前嘅 Live A 啊，嗰陣時係好似係為非洲飢民嗰啲，即係嗰啲肚餓啲人啦。OK，咁其實呢排我都睇咗好多啲關於一個地方呢，即係本來係好肥沃土，即係富庶嘅地方呢，點解會變成為一個即係會饑荒嘅呢？嗱，其實真正憑藉以而家嘅科技，即係近呢幾十年工業革命之後呢，要真正令到人餓死嘅機會唔係好高，即係你諗下集體運輸啊，或者鐵路啊嗰類咧咁咧，即係或者船啊，即係有咗即係內燃，即係有咗 engine 呢樣嘢，根本都唔會有啲咩大嘅問題啦，可以將Las Vegas 可以變成為一個咁發達嘅城市。喂，大佬係個沙漠嚟嘅喎，即係其實只要你即係另外一個啦，就係有更好例子嘅就係以色列啦。OK， 不管你中唔中意以色列都好啦，起碼即係佢可以真係將一個沙漠變成為一個全世界即係頂級富裕嘅同埋科技出口嘅地方。咁呢啲唔係靠運氣，我好憎人哋話你靠運氣咁樣。有陣時有啲智慧嘅，即係好似我越賴越遠啊！好似鄧兆尊咁樣，啲人話咁先係二世祖。喂，大佬啊，幾好嘅智慧啊！佢老豆都聰明啦，叫佢喂唔好使錢，做一個二世祖算啦。嗱，係咪？即係你好過亂咁使錢。我又睇咗另外一個我唔講名啦嚇，費事俾人告啊！嗰個行 X 啊，即係自己諗下啦。咁有2個仔噶嘛，其中一個名好勁添，咁啊娶個好靚嘅老婆嗰個。咁喂，睇啲人話喂，然後呢條友沙滾之餘呢，仲要係真係唔叻嘅。嗱，其實如果佢老豆係醒嘅話，個冧把叔，佢同佢講話：阿仔，算啦。個大仔係中意信宗教嘅，細仔就中意玩。咁不如喂咁啦，揾個職業經理人俾佢哋，即係 keep 好佢。咁間公司可能仲可能會真係做得好，即係好似蘋果咁樣啦。你諗下Steve Jobs 死咗之後，到你中唔中意Tim Cook 都好啦，跟住而家又要退任啦，另外一個啦。OK， 咁喂無可否認佢真係能夠令到蘋果由一間Steve Jobs 當年係就嚟破產嘅公司，成為而家世界上市值最高嘅一間公司。咁所以一個地方即係會唔會饑荒嘅話呢？真係唔好同我講話係因為賴呢賴路賴美帝賴乜，喂，佢就係你自己嘅國家，究竟執政嘅人你嘅 aim 即係或者你嘅第一性原理，你係想自肥啊，定係想人民好呢？即係其實我睇翻呢咁多個嘅呢啲咁嘅國家之所以衰落 ，OK 咁。你咁講翻頭先嗰首歌啦，來自 Band 8嘅Queen 嘅，我唔識讀佢嗰個英文名嗱，我讀得唔好，我一定會讀到啦咳咳。我除咗星期二 Tuesday 係咪 Thursday 星期四，總之 Tuesday 同 Thursday 咧，我係搞唔掂之外咧，分唔掂之後咧，我讀音我都好多時咧，我係翹口嘅，會有啲字我係讀唔到嘅，即係或者讀得好攣晒嚟嘅咁啊！呢個你唔好見我講中文好似哇即係流利喎，咁始終都唔係母語啦即係始終唔係一個響純英文環境生長之下，同埋冇學過啲拼音嗰啲咁嘅即係咩嗰啲嘅咩 O 佢嗰個O 乜鬼啊？我唔記得咗，唔講啦。咁所以咧就唔敢亂講波希馬狂想曲 ，OK， 咁知就算啦咁我都係因為個演算法俾我咁，我除咗話呢個禮拜睇咗好多呢啲咁嘅國家嚟，話頭先講緬甸啦，仲有個緬甸，我真係好想喺 YouTube 度做一集節目呢，講下緬甸點解會衰落。我睇完之後，哇，好震驚啊！佢其實個情況呢，我覺得呢嚟緊漁村好大機會都會好似緬甸咁樣，因為佢走嘅路呢，即係同緬甸係一模一樣。咁當然啦，即係。好多啲天朝人而家成日笑漁村係一個叫做咩即係叫咩
金融中心為止。OK， 即係如果佢哋笑嘅話咧，我就會問邊啲冷淡搞成咁嘅咧？嚇，有邊啲自肥嘅團體搞成咁咧？冇規冇矩，搞到最近啦，講到冇規冇矩啦。咁有位先生咧就即係去支持佢老婆啦。佢老婆係做啲嗰啲我自己好唔中意一個行業啦，唔講咩行業啦。咁攞咗個獎，咁佢走上去台。喂，大佬，我啱聽完一個 YouTube， 佢講得好好，佢都話咯，即係有時有啲嘢咧，即係如果你貴為一個大夫，即係以前古代嘅話咧，即係一個大即係個官啊，你係唔應該。即係你係要需要咧，同人哋要劃清少少界線嘅，就算嗰個你老婆都好。咁究竟佢咁公開用，即係你唔可以話，我唔係用我咩身份去睇嘅。喂，大佬，有陣時啲嘢唔係你講啊，你話你唔用啫，但係睇嗰個人唔係喎，哇係，你係嗰啲叫咩啊？東廠西廠嘅阿頭嚟嘅喎，你走去支持你老婆，究竟得唔得呢？你即係當然你可以話我法例冇寫，唔俾咁樣。即係其實講真啦，呢啲就係天朝人成日都攞呢啲咁嘢，即係好似啱啱嗰單大馬航空嗰啲咁樣，咩可以乜唔俾咩啊？當然我唔俾啦。聽到成日攞一啲嘢例如話踎喺地下咁樣，法例有俾唔話唔俾踎咩？嗱，其實係冇話唔俾嘅。但係我哋成日都細個嘢，即係我哋啲餐廳又好，生果鋪士多都好啦，即係叫你唔好攞去食，唔好攞去即係試食，即係摸一啲生果啲嘛，即係面斥不雅，面斥不雅呢4個字。OK， 其實同樣道理，嗰位咁嘅東廠西廠阿頭都好啦，即係你咩身份啊？你企埋去佢嗰度係咪？你即係 endorse 佢。咁我想問啦，其實對佢個太太都唔公平。如果你話你係想支持你嘅妻子嘅話，你可以放工攞你啲現金，因為佢出現金嘅出糧，就買樽香檳去慶祝佢。嗱，不過心咧，我又再諗諗，以佢哋嘅智慧，因為你諗下啦，佢做得皇軍，一出嚟就皇軍，即係唔好同我講話咩？大學畢業大晒啊，叻晒啊，係嘛？大學畢業都有蠢人噶嘛，而佢呢啲淨係蠢人咧，即係諗嘢咧就唔會從多角度諗嘢。一個唔從多角度諗嘅人，又點會係叻人？點會係聰明人呢？所以咧，即係其實即係漁村真係自求多福。如果俾呢個人做咗村長嘅話咧，真係大 Q 喎。
啊哈嘅 Take On Me 啊哈樂隊咧，大家應該知嘅啦。The Sun Always Shine On TV。我兩首嘅啫，咁啊係咁多噶啦。咁冇辦法啊，細個冇買佢嘅碟啊，就係買啲雜錦嘅英文碟啊。咁而講翻頭先嗰首《波希米亞狂想曲》啦，阿 Queen 咧除咗話呢首之外咧，仲有幾首啦。咁啊咩 We Are The Champion 啊咁樣嗰類啦。OK。其他啲歌我聽我知嘅，但係我唔記得，我而家突然間諗唔起嘅，醒唔起個名。OK。因為唔係太熟，因為我就唔係真係好 Queen 迷。但係對於嗰首歌咧，我第一次聽。即係反而唔係佢唱喎，第一次聽係竟然係可能大家好多人都好似我咁噶啦，都係聽王菲唱嘅。因為王菲有一次演唱會咧就唱呢首歌，咁然之後咧佢仲要話好串嘅，佢講話呢首歌我好中意好正㗎咁樣，不過你好多都未必識㗎啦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咁樣。即係我唔記得佢呢句 wording 係咪咁啦，即係總之大家都話可能大家未必中意啊諸如此類啦咁樣，未必識嘅，咁我諗佢唔係咁串嘅，咁啊。我都咁，我真係唔識咯。嗰陣時，我第一次聽，我覺得平平無奇。咁啊，新聞我睇咗Queen 呢個主音印度人嚟，我咩 Murphy 我唔記得咗叫咩 Murphy 啊。Anyway，印度人嚟嘅，咁啊一個電影啊講關於佢。咁嗰個男主角好似佢嘅。咁啊嚟緊啊，當然啦，仲有 Michael Jackson 嗰度啦，即係我都幾期待，等緊 Netflix 幾嚟做。咁我聽啲人講咧就話喊咗8次，尤其是啲Michael Jackson 嘅粉喊咗8次。OK， 咁啊，可想而知，因為即係我雖然知佢個演技啦，同埋即係個鋪排啊啲咁樣做得好好啦。咁啊，講翻Queen 呢個阿 Murphy 啦，OK， 我唔記得叫咩 Murphy，anyway 呢個唔重要啦嚇，大家知個沙華仔。咁睇佢喺個Live 即係 Live A 嗰度做嗰個演出啦。哇！才華橫溢，作曲作詞係咪呢？作歌定係啦？鋼琴啦、吉他啦，我不嬲都好即係崇尚呢類咁嘅歌手嘅，即係覺得即係識得去利用樂器去表達自己嘅情感，我覺得呢啲係好鬼正、好鬼叻人嚟咁啊！我都喺度諗，其實你有冇發覺啊？天朝真係冇乜呢啲歌手，你發唔發覺啊？嗱，還好啊！漁村都有啲希望嘅，例如話我 name 2個啦，湯令山啦，呢個林家謙啦，起碼2個，唔好理佢哋中唔中意先，起碼彈得唱得 ，OK， 有自己嘅 character，OK， 起碼你話林家謙唱到好似死人咁啊，好似拉油上樹咁，唔緊要 style 嚟嘅。咁呢啲可能過咗幾廿年之後，佢哋真係成為咗經典。幾百年後，即係等於而家我哋聽古典音樂，成為一種藝術上升到一個升華。咁因為藝術係乜嘢？就係記載當年嘅一啲好似啲冰啊，喺嗰啲冰河嗰度咧，啲人鑿啲冰咧，然之後咧用咩碳十幾啊去測佢嗰個睇下佢嗰陣時嘅年份啊，可以大約估到幾耐啊，即係結構啊，咁同埋裏邊有咩分子啊啲咁樣，去估計當時嘅氣候啊係點樣啊，咁就係咁樣咯，就係從一啲歌去咩嗱，好多年前 OK 回歸前嘅歌，喂講真粗口歌都有過。嗰陣時有隊叫做王菲樂隊啦，佢哋唱過一啲粗口歌啦。咁我哋冇乜印象嘅，我知道佢，因為嗰陣時因為我哋聽歌係主要係靠電台噶嘛。咁你電台唔會播噶嘛，你唔播咁我又點聽呢？係咪？咁而都唔會冒險，資源有限，又冇 YouTube 啦。咁唔通你真係走去買隻碟翻嚟聽下啲粗口好唔好聽咩？咁睇下有冇啲朋友好似話，喂，我有呢餅帶啊，借你聽下啦咁樣，咁又冇喎。咁所以真係我冇乜聽過佢哋啲，即係我覺得以前都話咯，富貴榮華陳秀珠可以露點 ，OK， 大家應該記得啦，游出浮台嗰個 OK， 可以啲尺度好嘅，又可以串英女王又得，串啲官又得。喂，而家有冇呢？嗱，我覺得呢，要一個創意呢，係需要一個自由同埋真係自由嘅土壤啦。啱啱睇咗一
個又係天朝嘅一啲 short video 啦，即係天朝都係好人嘅。咁佢就講有一個我唔記得咩個大獎嗰度咧播出嚟嘅，係一個人。佢模擬佢係一個好似玩緊一啲遊戲咁咧，你見到啲遊戲啲人咧喺個街度行咧，或者即係攞住槍咪 GTA 係嘛嗰個遊戲咁樣，佢都好僵硬啊嘛。行到個主角可能都 OK，但係隔離啲人咧就好奇怪嘅，係可能你過咗，你話行過咗你身邊先至回個頭望你啊啲咁樣，即係好木嘅，好呆嘅。咁佢就拍一條片就講一個人就係。由呢啲咁嘅，即係個畫面好似個遊戲機咁樣，哇！呢1分鐘嘅短片唔係重點啊，拍完之後跟住然之後，即係佢做出嚟嘅動作咧，全部都係好似玩 GTA 咁嘅。但係收尾咧，佢 making of 啊，即係講佢點製作呢條片咧，先至經典。原來佢所有嘅動作係真人做出嚟嘅。OK， 真人拍嘅，而啲人係 train 佢係點樣？佢個故事係講過話，人係要即係奔向自由，唔應該框個框嗰啲咁樣。咁好啦，一啲咁嘅反轉嘅一啲創意，喂，其實某程度上，即係我覺得響一啲獨裁國家係真係做唔到嘅。啊，講到獨裁國家咧，你又知唔知道咧？某獨裁國家咧，而家連咧鋪天蓋地啊！講緊鋪天蓋地，好多唔同嘅傳媒咧，佢哋嘅傳媒啦，佢哋嗰啲黨媒咧，嗰啲獨裁國家嘅黨媒咧，就係叫啲後生仔唔好躺平。佢話咧啲躺平，鼓勵你躺平嗰啲咧係一啲外國勢力。咁我諗你啲呼之欲出就知道咩國家啦。我係唔使 name 佢，直情係因為啲衰嘢做得太多，即係啲套路一樣。咁喂，還好喎，我睇見下低啲留言。我就寫咗句打咗個留言話，見到留言我安心啦。嗱，留言分幾種嘅，即係有啲係好正直咁講，佢話：喂，我嘢都揾唔到做，我點躺平？我唔係我想躺平嘅。有啲就話，即係再有直接啲講嘅就話，最好嘅資源都俾你哋皇親國戚攞晒啦。咁有啲係間接少少嘅，屌我又唔係姓趙嘅，係嘛？即係趙家人啊，我唔係趙家人，即係話我哋唔係佢體制裏邊嘅。佢都講嘅，佢話其實好嘅職位或者好嘅一啲工程咧係唔到你做嘅。喂，你有冇發覺而家其實唔係話某國係咁啦，漁村都係咁啦，係嘛？學晒佢啲上司啊嘛，完全一模一樣。好嘅 project 咧係留唔到俾普通公司嘅。OK， 又或者好嘅職位咧，全部都係佢哋自己近親繁殖，益翻佢自己。好似頭先我講嗰啲局長啲咁樣，係嘛？即係咁都要近親繁殖，其實都夠穩夠啦。你仲舐咁多做乜鬼啫？你愛妻你唔需要話俾人知噶嘛，係嘛？所以我諗唔明佢嘅動機，就唯一嘅解釋就係佢蠢咯，係嘛？諗唔到大局，咪就係蠢咯，就叫蠢咯。冇辦法㗎，佢啲職業所致啊，因為嗰啲職業係唔需要用腦噶嘛，所以導致佢會係咁樣，唔出奇。咁而係啦，講翻佢條片啦。就係真係要有一啲自由嘅土壤，先至做到呢啲咁嘅創意。而我哋所謂回歸前 ，OK， 所謂回歸啊，我唔覺得回歸，我覺得你俾人綁架。OK，就係令到你咁。講翻嗰啲 comment 先，更有一啲嘅就係話咧，佢話咁啦，即係講反話啊，我願意以身犯險。幫你頂咗一份咁難捱嘅工作佢，凡係啲煙公司，因為煙咧響煙草咧響佢哋嚟講咧係一啲國企嚟嘅。另外就係話公務員啦，又或者中石油啦，又或者啲電信公司啦行業啦，你俾我去做啦，我幫你頂咗佢啦。咁冇乜特別嘅，五險一金你幫我俾晒之餘，仲要退休金嗰度冇翻2萬，你唔好同我講。我就唔躺平啦，我就死都幫你總之拋頭顱灑熱血。咁其實咧，而家啲人覺醒咗啦。另外一啲short video 就話咩咧？如果我去即係打仗啦，你會唔會咁好？即係好正義咁講。嗰啲小粉紅下低啲留言就話係咪唔使交五險一金㗎？我係三無人士喎。到都唔到我去啦，叫領導啊，叫公務員啊，叫嗰啲國企啊，頭先講嗰啲咁嘅國企，你哋去咗先啦。平時你舐晒啲機會，到要死就要我去死啊，
係嘛？其實唔蠢噶啦啲人而家，咁我呢個幾好嘅。喂嗱，YouTube 嘅朋友到此為止啦。咁啊 Patreon 嘅朋友呢，繼續留步。如果你想聽埋下半橛嘅話，咁而家就可以好簡單地呢，就 click 去下低條連結啦，Patreon 嘅連結。咁啊1個月3磅銀嘅啫，好耐都冇增長過啦。咁希望可以多啲人支持下啦。我唔覺得揾錢有罪喎Patreon 留步。Should